咁咪成呢個印稿就完成，但係起碼係一個唔會走位好靚嘅印稿出嚟嚇。好，咁得閒咧，大家翻去咧做一個練習咧，就做咩咧？將個印擦黑咗佢。咁我哋刻印嘅主要條件係在於咩啊？在於攞到條線條出嚟啫嘛。有冇刀喺度？嗱，我哋刻印嗰陣時咧，最好咧喺個台面嗰度鋪翻少少報紙喺度啊。有報紙喺度啊。咁然後咧，刻嗰陣時啲碎咧就可以落到去，就唔使整到張台唔做啦嚇。睇唔到啦，有冇啊？有冇報紙？唔緊要，就一種紙巾都得，幾刀嘅啫。紙巾我有啊，喺呢度，得啦，唔使啦，唔使。呢度有。度唔使咯嗱，我哋用嘅時候咧，記得用個刀角，唔係用個刀肚啊！千祈唔好用個刀肚，用個刀角，記住用個刀角。用個刀角之後咧，一壓住落去，呢隻手。前啲，行前啲，行前啦。啊，做大戲蘭花嗰啲咁嘅手啊！啊，三隻手指夾住，咁呢隻手指係咩？無名指係做咩？頂住嚿石。你唔好移開晒啊！移開晒一推嗰陣時咧，你嗰陣時係衝線㗎啦，變咗啊！呢度頂住嚿石，慢慢頂住嚿石，跟住嗰個位大過去呢度位嘅時候咧，呢個手指就呢個距離啦。跟住攞個刀角，輕輕手摁落去，跟住攞把刀去轉。畫出咗嚟，跟住擰轉嚿石，記住啊！嚿石係活動嘅，把刀亦都係活動，手亦都係活動，唔好死板板揸住一邊石，一定要嚿石咧360度轉，跟住就喺呢度，唔好去到盡，去到呢個位度咧，大概呢個位啦嚇，再一路再推翻過去，咁追喺你直線。係咪？咁點樣再做翻闊佢咧？我哋搭住一條線嘅下一條。嗱，我哋呢度睇到兩條線噶嘛，中間白位上下兩條線係嘛？嗱，呢度搭住輕輕手，你要感覺得到㗎。輕輕手掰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落咗坑嘅。搭住呢條下邊呢一條線，再推，好咗啦。再到第三刀。啊，白紋咧一路咁推落去，轉彎點咧？一壓落去一推，推到轉彎位嘅時候，石轉刀轉，跟住再回分佢啦喺呢度。再轉翻啊！呢個圓角嘅位出咗嚟，係咯，啊！咁你咪一路咁做闊嘅，同樣嘅工序一路咁做闊嘅。啊，咁白紋都係咁嘅。咁珠紋嘅形成係點樣形成珠紋咧？珠紋係兩條白位。呢條咪珠紋咯，中間呢條係咪珠紋？你將個白位一路擴闊嘅時候，呢條珠紋咪出咗嚟咯，係咪？夠有未？
所以你啊刻得大膽啲，唔好驚佢斷。睇到未啊？清楚。兩個白位逼出嚟嘅線條就係珠紋，去咗石嘅就係白位，就係白紋。咁你搞啲白紋搞得好嘅時候咧，你珠紋一定好嘅。所以唔好以為珠紋好難，反而搞白紋先係最難。咁譬如刻呢條珠紋印嘅時候，我哋刻呢一畫，刻呢一畫。嗱，關傑偉你大膽啲啊！下次啊，直情搭住呢一條嘅線位，都揸分企少少，跟住我一刀，跟住呢邊再搭呢條線位，再收。哇！好正啊！好有啊！夠有未？大膽啲，唔好驚，食住條線去。成日驚都用咁喐咗條線就。因為通常你哋刻嘅畫咧，初嘅時候咧，梗係好遠嘅距離喺呢度，呢隻對刀啦，咁啊跟住再慢多刀嘅時候咧，死啦咁啊斷啦，就食住條線去。有時嚿石唔聽話，去到嗰度咧，去一個位之後咧，係咯，即係你想一推唔過去啊，係啦，想再推過去咧，好似嗰度零舍硬咁樣。零舍硬嘅時候咧，嗱一推，譬如好似呢度啊，一推到呢度，咦頂住推唔到嘅時候咧，有兩個方法。第一，放鬆晒你嘅手，唔好喐把刀，放鬆晒你把就轉兩下。然後再推，佢線兩下咧，會唔會嗰個位變咗闊咗咧？你輕手轉兩下。第二，當你側推到時候，呢度喐唔到嘅時候咧，索性離開晒佢，再掹翻呢一個位，再推落去。呢樣嘢咧就講你嘅經驗。點樣落位落去？點解你駁條線放得咁直嘅？我係唔得嘅。呢個咧就講時間同經驗。咁同埋咧轉彎嘅位嘅有兩個方法你可以駁嘅。譬如我哋刻呢個斷線彎啦喺呢個時候開刀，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唔喐住，跟住咧再去呢一度。然後喺呢個位，即係中間先轉嗰個。係啊，記住你係刻章，唔係寫字，唔係寫王羲之嗰個一筆鵝，唔好斷筆，斷筆係死啦咁。刀隨時可以斷，字隨時可以斷，你做嘅嘢係要效果。唔係你寫或者刻嗰個過程，所以佢成日咧同學生同我哋啲學員講我唔理你用咩方法，你刻到一個印嘅印面功夫好就得㗎啦。我哋要睇嘅印係睇你咩？鉗咗出嚟喺張畫裏邊或者書法裏邊嗰個印啊嘛，唔係睇你嚿石頭，呢嚿石頭雕花都冇用啦。同埋咧。記住有一樣嘢，你大家好容易咧就忘記咗嘅，越黑就越過癮，越過癮就越大力，越大力咧就越死。一路揸住。哇！好快啊！呢度已經係鉗到一條線出嚟㗎啦。你使乜咁大力嘅？
我見有啲人一刻都差唔多成分幾掘咗落去，我話我而家叫佢掘路咧，唔係鬥大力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咧唔需要太大力，記住你輕手一陣間自己做一次，感覺下佢嚇。咁你輕手咁拉嘅時候咧，此其一你唔使用太多。第二嘅時候咧，你嘅印章需要執、需要改嘅時候咧，你係易過你挖到佢深晒嘅。因為挖到佢深晒嗰陣時咧，你係把刀到時咧，你係食唔到條邊㗎啦。啊！啲同學有啲經驗咧，就應該知㗎啦。你係食唔到條邊去就住去嘅，但係反而你淺嘅時候咧，你仲可以食住條邊啊！所以記住，唔係掘路，唔需要太大力嘅。咁啊，就乜嘢唔明嘅地方嗱，依家翻埋位嘅時候咧，自己拿嚿石出嚟試一試嘅自己嘅咩嚇？想問咧，油黑嗰個針線咧係先由黑。